今日咧就同大家講第二個古仔。百年前嘅省城，商賈雲集，有一個姓陳嘅綢緞莊老闆，屋企有大業大，娶咗個門當戶對嘅正室夫人。阿陳老闆咧後尾喺外邊識咗個身世坎坷嘅煙花女子，我哋化名叫秋月先啦。秋月咧就雖然得寵，但係陳家規矩好嚴噶，正室夫人咧死都唔肯俾佢入門。秋月只能夠做個養喺暗巷嘅外室，即係依家講嘅小三，永遠都唔見得光嘅。秋月咧就唔甘心一世做個無名無份嘅陰暗人，所以周圍尋訪，終於喺一個走到絕路嘅高人手上面求到桃山筆談入邊專門用嚟奪嫡嘅烏雞法。點解要用烏雞呢？筆談入邊咧就有一個好詳細嘅解釋。平時我哋食嘅黃毛雞啊、白切雞係主流嘅雞，一街都係嘅。但係正室夫人咧就得一個，同烏雞一樣，惡過啲普通雞嘅，連個雞腳都係黑掹掹嘅，所以一定要借烏雞嗰股狠勁同埋氣咧，先至可以奪萃正室嘅氣運嘅。當年咧秋月施法嘅過程咧就係咁嘅。秋月特登買咗隻好生猛嘅老烏雞，借口話要燉湯補身俾陳老闆飲。等阿陳老闆走咗之後咧，佢將個烏雞頭留低，用滾水猛火去烚。秋月咧就將啲肉剔走，剩翻一個烏雞嘅頭骨。佢喺千方百計打聽翻嚟正室夫人嘅姓名、生辰八字，寫喺一張寫滿怨言嘅紙條上面。秋月咧就用盡氣力擘開嗰個黑色嘅烏雞嘴，將正室夫人嘅字條咧死死咁攝落去，對住個烏雞頭念嗰段咒語。念完咒咧，佢將黑線將啲雞嘴紮實。因為小三本身就係陰暗之人，佢將烏雞頭收埋喺床底最深處永無陽光照射嘅老樹窿隔籬。每日子時即係半夜咧，秋月都會喺床底偷偷點起一支香供奉嗰隻烏雞頭嘅。每一縷香煙都係催促緊嗰隻烏雞去啄盲正室嘅雙眼，剁碎佢哋嘅姻緣。當年秋月咧日夜用香供奉床底個烏雞頭將小三嗰股不見天日嘅陰暗怨氣全部過晒落隻烏雞度。因為烏雞咧就惡過普通雞個黑毒好毒，法術好快就應驗啦。正室夫人無啦啦真係好似撞咗邪咁樣，雙眼無神，每到半夜咧就喺間大屋度周圍行，仲會發出好似母雞太翼角嗰個咁樣嘅怪聲。陳老闆見到個大婆變到咁癲，就覺得屋企有污糟嘢啦，嚇到面都青埋。無奈陳老闆咧就以正室有失新風為由，將佢連人帶嫁妝送翻去娘家，永遠都唔接翻去。秋月就如願以償，有一個唔見得光嘅外室，俾陳老闆八大轎風風光光迎娶入門，坐正做咗陳家嘅女主人，揸晒大權。我哋教派嘅法術咧，的確可以幫人達到目的，但每一招都係等價交換嘅。你想要幾盡，就要付出幾多嘅代價。師傅今日將呢啲百年前嘅法門講出嚟呢，純粹係分享桃山筆談嘅記載，等大家見識下以前啲人為咗爭寵可以去到幾狠。大家聽完當古仔就算啦，絕對唔好自己就去試啊！記住法術唔係玩具，唔好亂搞啊！